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andy 啊。咁今日咧，在家睇樓團咧，同大家咧睇一啲咧近期咧好多朋友咧都有興趣或者想知多啲嘅一啲未補地價嘅單位資料。咁啊，即係俗稱咧之前我哋成日講嘅綠表啊，或者咧近期咧已經啱啱出咗咧抽籤結果嘅白居二。咁擁有呢一類型資格嘅朋友咧，就可以買到咧呢啲綠表嘅單位啦。咁啊，之前咧政府咧就已經咧延長咗呢個擔保期啦。咁銀行咧對於按揭方面咧都已經寬鬆咗好多。咁想關於知多啲咧呢類型嘅資料啦、按揭嘅詳情啦，或者一啲咧綠表嘅買賣程序咧，都可以咧隨時 WhatsApp 我或者 PM 我，等我咧慢慢咧就解答你哋嘅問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就即刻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我哋今日要睇嘅單位先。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咧大埔墟火車站隔離啦，咁嘅運頭塘村啦，咁就會睇咧我身後面呢個2房1廳嘅一個單位。咁啊呢度咧行去大埔墟嘅港鐵站咧都係幾分鐘左右嘅啫。咁啊運頭塘村咧已經係一個咧配套非常之成熟嘅村嚟嘅。咁啊佢自己本身咧都有啲超級市場啊、餐廳啊、便利店啊、藥房等等。咁啊就算咧附近咧行去對面咧新達廣場咧都已經有一個咧好大型嘅商場。咁啊衣食住行配套方面咧都唔需要擔心，非常之齊備。咁啊就算行翻去大埔墟嘅新街市或者嗰邊嘅舊墟咧，都已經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小店啦，同埋餐廳等等。咁啊都係幾分鐘左右步程就已經去得到。咁呢邊咧基本上附近環境咧，咁啊轉頭會落去咧同大家咧再慢慢介紹一下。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即刻落去行個圈先啦。咁附近環境咧就係咁樣嘅，咁啊都有啲學校喺附近，咁隔離咧就係啲係居屋嘅屋苑，咁咧運頭塘村嘅外貌就係咁樣，都唔算係一啲密度好高嘅村。附近有社區中心、郵政局、超級市場。咁呢個巴士總站呢，就有啲特別嘅車出九龍啊，或者而家有架呢，就小巴就去返石門嗰邊。咁就算你行返去呢個方向呢，去火車站呢，都係幾分鐘左右路程嘅啫。咁佢自己嘅商場呢，就有啲基本嘅民生店鋪，咁啊都有好多間嘅食肆俾你揀。咁有時呢，唔想行咁遠呢，都已經可以滿足到3餐同埋生活嘅所需。同埋商場呢，就已經翻新過晒。咁我哋上翻個單位睇啊。咁呢個單位呢，實用就係381尺。咁入到單位啦，就係一個 L 型嘅客廳啦。咁啊可以都分翻為客廳同埋飯廳。咁而家呢一邊呢，就係客廳啦，咁啊擺電視機。咁另一邊呢，就係擺梳化。咁眼鏡房今日設計。咁呢埲牆呢，就可以咧做啲櫃啦，擺完3座位梳化之後咧，咁都可以喺門後面咧就做啲咧到頂嘅櫃，咁啊增加收納嘅空間。咁另外呢邊啦，咁啊靠近廚房嘅呢邊廳咧就可以做飯廳啦，咁啊擺張餐台喺度。咁業主咧都偷咗啲位咧，就做咗啲櫃啦。咁啊而家咧就多咗個鞋櫃喺廚房前面。咁整體嚟講咧，就兩邊廳都好分明，就唔會話好有壓迫感。咁行返入去呢度啦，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咁啊，洗衣機、雪櫃咧，其實都夠晒位擺入去。咁啊，就算咧而家買啲大啲嘅雙門雪櫃咧，咁而家呢個位咧都足夠擺。咁啊，有好多櫥櫃，咁啊好多嘢咧就可以收納整齊啲啦。廚房咁啊，抽油煙機啊、爐頭啊等等。咁啊，洗衣機咧就擺咗喺騎樓位呢一邊啦。咁啊，上面做一啲通啦。咁啊，洗完衫就可以即刻喺上面晾。咁啊，都有窗咧，都會通風到嘅。咁望埋咧廁所先。咁成間屋嘅裝修咧都係新淨企理啦。咁啊，廁所座廁。咁咧，唯一咧呢度咧就冇做到乾濕分離啦。咁如果鍾意乾濕分離嘅朋友咧，就可能咧就要自己再做一做個企缸嘅部分啦。咁我哋睇埋2間房先。咁2間房嘅格局咧就眼鏡房啦。咁其實即係2間房 size 咧就差唔多大。咁我哋睇咗第一間先。
咁呢間房咧就會比隔離嗰間細少少啦，因為就比隔離偷咗少少位。咁一樣咧，其實都夠位擺雙人床。咁望返出去咧都係啲遠景，仲有個高身嘅大衣櫃。咁擺完床擺完櫃咧，仲有個位擺張小嘅梳妝台或者咧書台仔咁樣。咁啊方方正正。咁啊換晒窗嘅啦已經。咁基本上咧有一入嚟咧，可能遊下遊就已經可以住得啦。咁啊睇埋第二間房啦。咁啱啱都講啦，呢間房咧就偷咗少少位啦，咁所以咧就會比啱啱嗰間咧就大少少。咁一樣咧都可以擺到雙人床啦、衣櫃啦等等。咁啊咧間隔咧就係方正嘅，都唔會有啲角位柱位。咁啊所有嘢咧其實都可以拍晒牆咁擺。咁啊，雖然樓層咧唔太高，但望返出去咧，其實咧都係啲遠景同埋都好光猛。咁如果大家咧鍾意我嘅推介啦，就可以 follow 返我以下嘅 social media 啦。咁咧就唔會錯過最新嘅樓盤資訊啦。咁如果想入睇呢個單位話知嗰啲詳情咧，就歡迎打電話俾我啦。多謝大家。